佢有個係一個鐘啦，係鬧鐘啦，但係佢有好多 function， 其中一個咧嘅 function 就係佢係一個喇叭嚟嘅，咁你可以播你自己用藍牙去 connect 咗自己嗰個機咧去播歌啦。之餘咧，佢仲有好多 default 嘅音樂咧，係好幫助我哋瞓覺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May 啊，喺床頭咧想介紹一個咧近排我幾中意嘅一個嘅床頭鐘俾大家。其實我點解會停一停咧？因為其實佢唔係一個鐘咁簡單啦，佢有個係一個鐘啦，係鬧鐘啦，但係佢有好多 function， 其中一個咧嘅 function 就係佢係一個喇叭嚟嘅，咁你可以播你自己用藍牙去 connect 咗自己嗰個機咧去播歌啦。之餘咧，佢仲有好多 default 嘅音樂咧，係好幫助我哋瞓覺㗎啦。而家我 play 俾大家聽先。而且音色好好，嗰個低音咧沉得好好啊！我覺得呢個喇叭咁咧佢嘅聲音咧喺瞓覺嘅時候咧，聽住呢啲柔和音樂咧，嗰個 bass 咧係好啱好順我哋自己瞓覺個感覺，而且佢仲有其他啲音樂嘅喎，有落雨聲，好有情調啊！跟住有雀仔聲。亦都有呢個叫白噪音。嗱，呢個白噪音咧，其實咧係聽講咧，即係俾 BB 瞓覺咧係好好㗎。BB 佢如果瞓覺嘅時候咧，慣咗就開啲白噪音俾佢咧，佢會較唔容易俾其他環境，即係突然間出面有啲聲音咧會嘈醒嘅，同埋瞓得好即係好容易入睡啊。咁呢個叫白噪音，但係我麻麻地，因為我覺得佢好似電視機啲雪花聲。但係如果瞓覺瞓得唔好嗰啲朋友可以試一試呢個白噪音。咁我將佢嗱，其實要呢啲係 touch 咁樣用嘅。咁而家有 seashore，OK 呢個海浪聲，呢個我最中意嘅，係啦，好似喺海邊瞓緊覺咁啊。咁係好多 function 啦，呢啲咧就係即係譬如 snooze 啦，即係譬如你想佢個鬧鐘如果響嘅時候，俾你瞓多陣間，瞓幾耐啦。咁跟住有大聲細聲啦，同埋即係撳左右仲有情調燈。呢個咧就係撳燈嘅，而家咧我就揀咗一隻彩色慢慢咁漸變嘅燈啦，亦都可以係你即係比較即係個快啲嘅燈啦，同埋冇燈啦，同埋呢一隻咧就係好啱咧。如果你床頭咧你床頭同一時間係需要擺鬧鐘啦，又要擺個燈啦，又擺個喇叭咧，咁呢個就係好啱嘅。咁佢個 size 咧其實好似有手掌大少少嘅 size 啦。咁重點我係覺得佢個喇叭嘅音色咧係好好聽，嗰個從低音嗰個感覺咧係嗰個 bass 咧好強啊，咁就變成咧啲音樂咧就冇咁炒耳啦。咁嗰個音樂咧聽出嚟咧，譬如就算你嗰啲水啊海浪聲都好咧，非常像真。咁啊呢個係俾大家係攞嚟擺喺床頭用嘅喇叭鬧鐘。